大家新年好，中山買樓揾鐘哥，開年第一集，鐘哥同你介紹我個人非常之喜愛嘅樓盤，中山市區西區公園四季啊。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呢，係喺公園四季2期嘅呢個樓盤位置啦。眼前所見都係屬於新樓嚟嘅，2026年嘅6月30號就可以交樓啦。咁所以講話係現樓嚟嘅，而且帶埋裝修俾到你添。咁相信好多我哋退休人士呢，同埋我哋海外嘅朋友，以及有要求嘅朋友，呢度一定啱你噶啦。點解？你睇睇隔籬呢，就係公園四季嘅1期，基本上已經賣晒啦。2年幾前呢，已經交樓俾業主啦。佢嘅外觀呢，就比較特別啲，佢係一字形嘅反樓設計，全部係朝南向嘅。咁佢嘅方數呢，係88方啊、105方啊、120方啊，同埋140方嘅3、4房。咁好多朋友都住得好舒服嘅。咁嚟緊呢，佢依家呢做緊嘅就係我哋嘅2期呢啲單位。咁我呢一集呢，同大家講解嘅就係我眼前嘅呢個3棟。3棟佢主要係正南向嘅95方嘅3房，好長嘅陽台啦，你見到側面兩邊呢係115方嘅4房單位，雙露台嘅。咁點解我自己個人好中意呢？我相信呢一批朋友都會中意。邊一批呢？就係想要我哋嘅衣食住行好方便，最好門口呢有醫療啦，即係有3甲醫院啦，同埋呢價錢唔好太貴喎。呢度呢，我相信一定好啱你啦。嗱，同大家一一講解下。第一就係門口行出去呢300米呢，就係我哋嘅中醫院啦，係屬於中山嘅3甲醫院嚟嘅，係非常之龐大嘅一個醫院。佢嘅醫療設備呢，亦都好完善嘅，而且可以用到我哋香港嘅醫療券嘅。呢啲好多長者佢都係覺得好放心一樣嘢，因為住喺度呢，有咩醫喐佢就覺得好安心，因為近啊嘛，行路過去得300米，係咪先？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嘅飲食文化，喺門口呢就有一條商業街，金喜悅嘅商業街啦。咁依家已經開咗噶啦，係非常之旺嘅，好多食嘢嘅地方都係有嘅。然後仲有一個龍泉廣場，係我哋2個月前啱啱開嘅，咁亦都好好嘅，有我哋嘅茶樓龍泉喜宴。話中意飲茶嘅朋友呢，起身呢，一大朝早起身行路過去就得噶啦，500米就可以到達我哋嘅龍泉廣場飲早茶，所以飲食喺呢度係好方便嘅。跟住我哋到石岐，亦都係打車講緊10分鐘以內嘅事情嘅啫。同埋到嗰啲我哋要遊玩嘅地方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咁仲有一樣嘢係我哋好多香港朋友非常之關注嘅，就係我哋嘅交通。我哋步行過去500米就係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站啦。因為香港直通巴士站呢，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站，係喺中旅彩虹呢度嘅，行路500米就可以到噶啦。一日呢，就有12班車可以往返我哋嘅中山以及香港，所以呢個位置好多香港朋友都會居住喺度。仲有一樣嘢就大家見到啦，眼前所見嘅呢啲全部都係新樓嚟嘅。我哋前後左右都係新樓盤，係屬於中山西區嘅一個全新嘅一個區位嚟嘅。咁啱先講咗佢咁多嘅配套，咁有啲朋友就話：咦，我雖然我唔要，但係你哋呢度有冇校網呢？係有嘅，門口就係中山西區中三小學，係好好嘅一個校網嚟嘅，學校喺度嘅。咁以及我哋嘅中山西區嘅煙洲中學一個高中，都係喺呢個位置，門口可以講話係樣配套都係齊全嘅。所以呢，其實呢度除咗我哋香港朋友會買呢度，我哋好多內地嘅朋友都會買喺度，以及我哋嘅公務員呢，包括我哋醫生啊，因為隔離係中醫院啊嘛，包括老師啊，都會揀喺呢個樓盤，因為佢喺成個區位當中，佢個外形實在太特別啦，即係時尚簡約大方。你睇下啲玻璃，佢係水晶灰嘅一個玻璃造型啦，同埋我哋嘅藍寶石嘅呢個叫做仿石外牆漆，所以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簡約大方。成個園林呢係新加坡設計嘅一個園林嚟嘅，原因係咩呢？我哋呢度係2個地產商
共同去打造嘅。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央企華潤地產世界500強，第二個就係我哋嘅華潤置地，係屬於我哋新加坡上市嘅地產公司。佢喺我哋嘅上海啊或者係香港啊，佢都有啲樓盤喺度嘅。咁佢做嘅樓盤都係屬於高端樓盤，所以啱先我講翻點解啲樓盤適合翻我哋啲有要求嘅朋友。如果你喺中山市區想要揾100萬左右多少少嚇120萬以內呢啲，咁呢度咧一定會啱晒你，因為除咗你眼前所見呢啲園林，素質係非常之靚嘅，全新噶嘛。6月份就交樓啦，買新唔買舊，係咪先？咁你話真係喺我哋中山市區想揾到咁嘅質素嘅，好難噶，係呢度就可以做到啦。成個園林，我帶你睇埋咧，我哋嘅3棟嘅樣板房。嗱，你個抬翻頭睇睇，成個樓宇係咪好靚仔咧？嚇，我自己個人咧真係睇咗咁多樓喺新樓盤當中，我就覺得佢呢個設計師真係做得 OK 嘅。而且兩個發展商佢係有實力嘅，實力喺邊度體現呢？首先你喺園林綠植就已經睇得出嚟，咁多層次嘅一啲綠植，你喺住響度，你會有好一種好愉悅嘅感覺，因為佢嘅園林俾你嘅層次感係好強嘅。大堂 lobby 亦都係我好欣賞嘅地方，佢好簡潔嚇，唔會咁花哨嗰種感覺。嗱，好簡潔，而且嗰啲石磚鋪起身真係好靚嘅，係啦。一樓咧，佢做咗好多我哋嘅會客廳。你譬如有朋友嚟啊，想傾下偈啊，嗱呢啲地方捉下棋啊，喂呢啲場景你睇睇有幾多個樓盤可以做到咁靚嘅一個環境先，係咪先？而且每個一樓佢嘅嗰個功能都唔一樣，有做呢個會客廳嘅，有做茶室嘅，仲有健身室添，以及圖書館啊都係有嘅喎。嗱，你見到呢個大堂好大方啦，即係佢係好簡潔，雖然唔係話好華麗嗰隻，但係我令到呢種我覺得係好持久耐新咯，呢種感覺係咪先？前前後後左左右右值得你去鑑賞嘅。你喺中山市區想揾到交通方便、衣食住行方便又有高級嘅盤，呢啲就啱晒你啦。嗱，親子樂園係咪先？呢啲有幾多個樓盤有咁多咁好嘅呢啲設施喺度啊？我諗好少嘅嚇。我自己喺中山，我自己睇咗咁多盤能夠保持好嘅，亦都非常之少。咁呢個咧佢係央企嚟嘅，佢嘅物業咧都係人行物業，即係做翻嘅，即係由發展商佢自己去打理翻嘅，所以會比較好咯。呢邊仲有啲健身會所，係啦，做一做簡單嘅一個方式，係啦。平時咧，你話出邊落雨啊，我諗呢啲場所係我哋業主作為一個休閒時光最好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想樓上樣板房睇一睇嘅，上到嚟3棟2樓嘅示範單位，2部電梯，4戶人家嘅02、03單位係95平方嘅3房2廁啊，咁有埋長陽台嘅。咁而我另外兩邊咧就係115方嘅01、04單位啦。先從大家睇睇呢個95方嘅單位睇起身嚇。咁我哋左手邊咧係一個樣板示範單位，擺咗啲家具嘅。咁但係我就咧想俾大家睇到一個真真切切實體交付嘅標準係咩樣嘅，我哋影俾大家嚇，即係睇點樣就交樓係點樣嘅。好，佢首先咧佢係有一個金屬大門啦，佢亦都係比較典雅大方啲嘅，電子鎖4合1嘅。咁門牌號都會喺呢個位置㗎啦，係非常之大方。咁我見到呢個凹位其實係為咗放鞋櫃嘅。咁呢個鞋櫃咧佢係冇配置嘅，就需要你自己去訂製翻啦嚇。好，嚟到我哋呢個客廳啦，都係非常之開闊嘅，因為佢95平方咧都係好大嘅單位嚟㗎啦。全屋帶咗裝修俾到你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廳可以直出陽台嘅。呢個陽台咧5米多將近6米嘅，係非常之長嘅。喺中山市區，其實你講緊3房有咁長嘅陽台咧，特別少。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園景㗎啦。嗱，新加坡園林設計嘅園景咧就已經一眼所見㗎啦，係咪？
我哋啲樓宇嘅呢個外觀咧，啱先都睇過啦，都係好靚噶啦。呢個層次感嘅綠化咧都係好好嘅。其實我買樓我反而中意低層啲，因為低層啲佢可以觀賞到我哋呢個叫做美景啊，即係園林景係睇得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呢間房咧佢就可以直出嚟嘅，咁陣間我再翻入去睇睇嘅。依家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嘅客廳先。呢個客廳咧，佢有一邊咧係做咗少少嘅燈帶，咁跟住呢啲裝修咧係俾咗你嘅，但係中間嘅大燈咧佢就冇幫你裝，你自己需要裝啲水晶燈啊，或者係更靚嘅燈啊，就需要自己去搞掂。咁我值得同大家一提嘅係咩咧？佢嘅樓盤嘅質量係好好嘅，即係所有你見到呢啲細節咧係做得好 OK 嘅。嗱，我頭頂呢個位置咧係配置咗海爾嘅風管機，亦即係冷氣啦，你就唔使特登再去配置翻噶啦，因為發展商已經直接俾到你嘅。好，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咧，佢係一個 U 型設計啦，咁佢個動線係好合理嘅，洗跟住切煮，然之後放咗呢邊啦。佢甚至乎電飯煲個位置佢都幫你預留咗大概咁樣嘅位噶啦。雪櫃都幫你留咗呢個位嘅，所以佢嘅動線係好好嘅。咁配置嘅咧都係品牌家電啦，呢個係老闆嘅抽油煙機、打火灶以及消毒櫃嘅。咁呢啲都係全部都係配置翻俾你噶啦。咁交樓嘅時候就係你眼前所見係乜就有乜噶啦。咁呢啲櫥櫃亦都會附帶到俾你嘅。咁所以成間屋你見到咧，其實除咗你要配置啲家具之外，其實好簡單就可以入住噶啦。我其實唔需要大家即係裝好多嘢，我覺得簡簡單單入住就已經係好好噶啦。呢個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客或者一間書房，因為呢度可以直出陽台嗰度去嘅，係咪？咁又可以望翻啲園景，又真係 very good 啦，真係夠晒靚啦。好嗱，再睇翻我哋第一個廁所先，因為佢成間屋有兩個廁所嘅。兩個廁所咧，佢呢啲洗手盤啊，全部都係屬於水龍頭又好，係啲品牌嘅科勒嘅，係啦。佢個洗手台都好大噶啦。嗱，馬桶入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係做得都好靚噶啦，呢啲玻璃啊。咁我覺得喺中山市區裏邊個膠標呢個係算係高質量嘅，即係你挑唔到有咩毛病咯。啊，呢個係一個細房。細房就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園林其中一部分。嗱，你望翻下，係真係好靚嘅，係啦。望翻到我哋裏邊嘅園林係咪先？啊，好正嘅，係啦。好，個空間好大嘅，雖然話細房，但係咧你真係擺翻1.5米嘅床，仲可以做一個大衣櫃或者係一個書櫃咁樣嘅方式都得嘅，都可以。95方呢個單位，睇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其實呢個成個屋咧，哇，真係入邊都係夠晒大喎！呢個好大啊！呢入邊，即係我以為佢係細嘅，但係佢真係大嘅，其實比較慳位然後咧，主人房話有一個咁樣嘅洗手間，我覺得就非常之 OK 啦，係咯。主人房有埋大飄台俾到你，而且又係南向嘅。其實佢客廳同埋長輩房以及我哋呢個主人房都係向南嘅。一定係好陽光，哪怕係低樓層都好，係非常之充足嘅個陽光。咁我依家咧就同大家講解呢個95方就到呢個位置。呢種單位咧係大概總價咧就120萬左右就可以攞到嘅。咁有陣時候特價嘅話咧，我會全力幫你申請聽，少到幾多就盡量傾到幾多，好唔好？但係我覺得依家嘅價錢咧，真係確實佢抵買嘅，係啦。好。現在睇115方嘅4房單位啦，係啦 ，OK。呢度咧係一個走廊嚟嘅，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都係115方嚇，呢個04單位，佢呢個裝修咗嘅，我同樣係唔俾大家睇嗰個放咗之後嘅效果，因為好多人會好迷惑，咦？你同我講解嘅點解同交樓嘅唔一樣？我就希望同大家講解一樣嘅，係啦，呢個一樣金屬大門。同樣係配置咗嘅，咁門口呢個位置咧就冇人騷擾到你噶啦，因為好長嘅一段距離入門口同樣係一個好大嘅鞋櫃位，呢個鞋櫃同樣係需要你自己去配置翻嘅，係啦，最右翻入右側呢度，係啦，我哋鏡頭咁睄一睄落嚟睇睇你就知啦，哇，呢個空間都好大嘅，係咪？所以我覺得呢個第一間房喎，仲有3間房嚇，咁嚟緊咧同大家
睇嘅佢嘅客廳咧係比較開揚嘅一個視野嘅。呢一邊咧陽台咧係北向，北向嘅話咧你揀翻高層就好靚啦，因為你望到好遠，佢係冇遮擋嘅，而且個陽台都算係好大，你可以做風窗添啊，係咪？呢度咧亦都望到部分嘅園林，而我哋對面咧嗰度咧佢係馬路嚟嘅，即係我哋嘅北環嗰邊。北環嗰邊咧相對嚟講咧就會荒蕪啲，但係你高層之後你望翻嘅視野係遠景嚟嘅，我覺得冇問題嚇。因為尤其是呢一棟，佢前面冇遮擋，我中意嘅地方係咩咧？至少我前邊係冇嘢擋嘅，咁中意嘅呢種視野嘅朋友咧，呢棟樓就啱晒你噶啦，係啦，呢個單位115方。佢係可以做到雙露台嘅，呢個客廳特別闊啦，4米多嘅一個客廳開間，我就中意呢種咁樣嘅一個開間啦嚇。畢竟即係話你住落嚟要舒服，好似有少少大平層嘅感覺先得噶嘛嚇。雖然做唔到大平層嘅感覺啊，依家即係但係咧都係叫做大戶人家嘅嗰個感覺係俾到你噶啦。廚房其實佢會裝門㗎，呢度冇門，其實最終佢交付俾你咧係有門喺度嘅。咁佢廚房咧，呢啲全部都係啱先講翻，都係同樣嘅配置，櫥櫃啊、3件套啊，都係俾到你噶啦。南向嘅陽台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就可以作為一個家政室嘅咁嘅感覺，即係攞嚟做洗衣房啊。即係呢邊係放洗衣機啊。嗱，你見到你呢個位置佢係放洗衣機嘅，係熱水爐都係擺呢個位置啊。咁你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一排櫃，或者你封埋窗都得嘅。咁你變咗呢個空間係專門攞嚟晾衫啊之類嘅，啊大門口就喺呢邊咯，我哋小區大門口係啦。好，個積係好實用嘅，因為115方你做到4房啦。好，睇翻呢間房先，啊第一間房仍然係好闊，呢個同樣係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，因為佢夠細大啊。115方佢個房間 size 真係夠大，因為佢個窗又夠大，有乜大飄台添。呢種積作為人數比較多嘅家庭啱晒你嚇。呢個咧就佢嘅洗手間呢個位置，喂仲可以飄台，利用翻呢個飄台沖涼，可以坐住喺度沖涼添。嗱呢個位啊，好啦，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呢種咧就好中意。咁如果唔中意嘅朋友，可能攞嚟擺嗰啲啊沐浴露啊之類啊，咁都得嘅。係啦，好，睇下我哋第三間房。第三間房呢間係細房嚟㗎咯喎。嗱細房咧亦都唔算細啊，我覺得嗰個 size 好好。總之我覺得115方嘅每間房佢嘅面積係好大嘅。主人房同樣係一個向南向嘅。向南向嘅話咧，首先佢係夠陽光啦，佢係對翻花園裏邊啦，又 OK 嘅。如果係高層咧，我覺得佢望翻去出去嘅景咧就遠啲嘅。咁只不過就係有少少部分咧係前面我哋嘅4座5座會喺度擋住一下，咁我覺得問題唔大，最緊要係主陽台嗰個方向望出去係遠景嘅，係啦。主人房呢度係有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同樣係同啱先嗰個差唔多，因為佢嗰個係其實贈送嘅空間嚟嘅，有個飄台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啲單位咧，好多朋友就大概幾錢到啊？咁我哋講緊86、87萬左右，呢啲單位咧就可以攞到噶啦。咁因為畢竟係4房單位啊嘛，喺市區呢邊你又想要素質高嘅，咁又要交通方便嘅，又要我哋環境好嘅啊，咁啊距離去石岐啊食嘢啊乜都方便嘅，咁呢度咧就啱晒你啦。而且仲要新樓嘅話，係咪先？咁今日鐘哥同你介紹嘅95方同埋115方3、4房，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咧，盡快揾我睇樓啦。鐘哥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